咁上一條片咧，有啲聽眾就留言同我講話幾中意我講嘅嘢，有翻啲個人嘅見解啦，同自己啦 YouTuber 咁。人哋講完你又講，喺度炒冷飯。我屌你老母啊！咪住先，你唔使咁激動嘅。其實我之前都冇開名話係你，可能有啲人估唔到呢。但係你咁樣走出嚟播我條片，仲要問候我娘親添，咁人哋咪知係你咯，戇鳩仔。我以為你個樣戇鳩啫，估唔到你真係中意做埋啲戇鳩嘢嘅喎，真係吹你唔脹啊！好，同大家打個招呼先，歡迎嚟到捉 HK， 又係我 Alan 啊。本來都唔諗住再講七仙羽㗎啦，即係我都知道七仙羽唔會公開再講啲乜啦，咁同埋都冇乜嘢好講啦，要講之前都講晒。咁但係呢兩日又睇到啲嘢，聽到啲嘢，咁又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今日講一陣啦。片頭呢條傻佬呢，咁就我又唔識佢嘅，咁就早兩日 YouTube 就彈咗出嚟，咁就推薦佢啲片俾我啦。咁我聽嗰陣，咁我聽下聽到自己把聲喎，跟住佢就鬧我喎。咁我睇下咩事啦。哦，原來佢話我係幫七仙羽洗白嘅，話我係佢啲爪牙。其實之前聽過我啲片嘅人都知，我由頭到尾都話七仙羽絕對係一個仆街冚家鏟嚟嘅喎。但係就係唔知點解一個行事作風騎呢、手法低劣、語無倫次嘅人，唔知行咩狗屎運，咁都呃到人喎。其實呢件事真係奇聞嚟㗎。你話好似比華利山嗰個獅子會咁嘅，人哋投放時間同你建立段關係，跟住又打皮租間屋重新裝修，得閒落街市買下餸，咁見下啲街坊扮親民。喂，人哋做咗咁多嘢氹你入局，咁成紮明星落晒搭，咁咪人哋手法高明喎。人哋真係做咗好多嘢啊嘛，個過程。咁你話咁樣俾人呃咗，真係無可厚非啊！做得明星嗰啲唔係傻仔啊！咁你話成紮明星俾人凍晒喎，咁成班見過世面嘅人都落晒搭喎，睇你唔穿喎，咁你就知道呢個老千幾厲害啊！咁人哋設個局出嚟，咁就話冇計啫。但係你七仙羽唔係喎，佢行出嚟就擺明車馬係語無倫次啊，前言不對後語啊，認屎認屁乜都話識。咁其實香港人唔受呢套噶嘛，即係如果你啱啱識我又話自己係醫生，又係律師，又係會計師，又係魔術師，你都會同我講吹啊，繼續吹啊，講得開心啲啊！即係香港人唔會睬你噶嘛，屌你乜條友吹水唔抹嘴，即係正常係咁噶嘛。但係偏偏就係咁多人中意唞埋去啦。你話好似比華利山咁嘅，人哋至少打個皮落去搭呢個雞棚啊，揼個本做啲門面嘢啊。咁你死都死得心甘命抵啊，大佬！有心人裝冇心人，咁都冇辦法㗎。咁但係七仙羽唔同啊嘛，七仙羽係好似擺明車馬咁嘅喎。明明譚仔嚟嘅，又話自己馬來西亞華僑。喂，你唔係真係當我馬來西亞冇朋友啊？咁當你馬來西亞真係冇朋友啦。咁譚仔係點？你識分㗎嘛？呢個係唔係譚仔？你唔使我教啊。好，當你唔識分，你上佛堂揾佢，咁咧點解上下樓梯咁多叮叮噹噹喺度閃晒燈 A B C D E F G 嘅雞竇咯？咁樓下雞竇上面佛堂，你唔奇怪嘅咩？唔通而家興 crossover？ 雞竇都歸於我佛，哦，全部呢扎雞都係拜佛嘅，哦，七仙羽真係法力高強，佢哋都可以順服到啊，有料喎！即係其實好多疑點重重噶。嗱，撇開呢啲唔好講，一個人 sell 你，你俾錢去買嘢，咁佢都要講得服你噶。咁但係我留意過七仙羽係語無倫次嘅喎，即係你話佢講俾你聽，佛堂好賣嗰幾樣嘢有咩功能啊，有咩作用啊，幾多錢啊？喺邊度嚟啊？咁樣，喂，佢日賣夜賣嗰幾樣嘢，調翻轉頭一粒到俾你聽。咁但係你突如其來問佢一啲問題，佢係語無倫次嘅，因為佢要撈一陣先答到你嘅。但係撈一陣俾你個答案都係九唔搭八噶嘛，即係好似上次嗰條片咁，
阿潘紹聰問佢點樣可以增加財運，咁佢冇預人哋問佢一個咁嘅問題，佢話飲有錢人嘅水，咁人哋問佢要飲幾多先夠？如果我飲晒成個和黃大廈，咁夠唔夠啊？跟住佢話：誒唔使飲咁多，飲到你腎虧啊！去摸有錢人嘅門啊！即係咁你飲幾多嗰度，佢又唔記得咗啦。即係講佢第二度啊，答唔到你噶嘛，因為佢鳩噏嘅啫嘛。佢唔通同你講，飲2個 lit 夠噶啦，或者3碗煲埋2碗，跟住空肚服，跟住翻渣再煲多2次。即係佢唔係有根據噶嘛，呢啲嘢，佢都係亂噏嘅啫嘛。所以你問佢詳細啲，佢答唔到你噶。佢好多嘢都係噶，你永遠答唔到你一個確實嘅答案嘅，因為佢就中意鳩噏。咁或者你第二次問佢，佢噏咗第二樣嘢出嚟嘅。咁其實呢啲嗰個人講嘢係，喂，即刻答到你，對答如流嘅，定口窒窒、兒下起嘅，咁你識分噶嘛？咁其實成個過程根本就疑點重重，但係我就係唔明點解都咁多人中個頭落去。即係你話難怪香港點解話越嚟越多騙案啦？係香港人蠢咗啊，定係騙徒高明咗啊？我真係唔識分。香港人唔係蠢咗就唔會相信阿數字真係會幫佢哋討回公道啦。有責人真係信㗎。咁我唔理信唔信啦，我都唔想講再講佢係咪幫你哋啦。我只係還原成件事個原本出嚟俾你哋聽。其實我同佢無仇無怨，我間中都聽佢個台，聽佢個新聞嘅，淨係聽個新聞嘅啫。咁但係你話呢次，因為我其實我都睇唔過七仙羽呢次嘅行為嘅，即係喂，你搞咁撚多人，你真係見好就收啦。即係我都覺得佢過火嘅，所以其實我都真係想去繩之於法嘅俾人。咁但係嗰條數字，你講埋啲嘢出嚟，即係喺度點鳩人咁嗱。上次又話1個禮拜之後有大事發生啦。咁我唔知係大事小事，嗰日有冇屙到屎啦，淨係屙硬屙軟啦。可能喺佢心目中，可能哇今日屙爛屎喎，哇好撚大件事，又未頂。可能今日唔記得刷牙，又係一件大事。佢心目中嘅大事同你心目中嘅大事，大家嘅期待值唔同啊嘛。咁其實咁你又唔可以話佢哦，你唔講口齒，今日都冇大事發生。即係大家個期待值唔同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你唔可以話人乜，但係你拉到咩鄧炳強啊，鄧炳強知道應承你啊，會做嘢啊嗰啲，屌你唔好吹咁大啊嘛！即係講真，政府部門又唔會受你呢一套咯。佢而家就根本用自己個網台嗰個流量啊，諗住就挾持政府去做嘢。咁呢樣嘢我講過，我亦都唔想講啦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陶俠。見最近呢咁多人討論七仙羽啊，咁啊今日嚟細數一下七仙羽有幾多位仇家呢？咁樣即係喺娛樂圈啊，或者喺其他圈入邊會唔會有啲咩仇家喺度咧？咁啊慢慢同大家細數一下啦。咁樣有啲人咧就話七仙羽同阿五仔好大仇口啊，所以咧先至集集咁樣追殺佢啦。咁樣咁其實講真嗰句，個火頭好似係我焫起先，唔關七仙羽事，唔關五仔事。但係一樣嘢就係因為當年咧我有個 friend 咧，即係佢女朋友嗰單嘢啦。雖然唔係你講，但係你縱容你啲徒弟亂咁噏啊，跟住搞到我 friend 咁麻煩。咁啊呢個已經係一個仇口啦，係咪先？跟住點知發掘落去又發現你呢條友真係呃人啊嘛，大佬！我成件事嘅原本係點呢？佢個台呢，就有個friend 又好啦，伙計又好啦，個角色就好似 OK 仔咁嘅。咁你知佢個台又一日出10幾條片出嚟揾錢㗎啦。咁佢自己唔係做晒㗎嘛，可能呢個2條 OK 仔2條，跟住嗰個饕客有2條，Ivan Sir 有2條，即係佢係咁㗎嘛。咁有一個呢，就叫做饕客。咁饕客就幫佢講一啲娛樂新聞嗰啲嘢嘅。咁佢就之前有個 friend 啦，就俾佢搞得好撚慘嘅。咁就但係吹佢唔脹啦。報警又報過，但係冇用。咁可能佢同阿五仔講啦，咁五仔覺得咦都幾 juicy 喎。咁七仙羽呢排又紅啦。咁佢出一條片試下個水溫。咁一見到多人去討論喎，make 到 noise 喎。咁咪繼續咯。咁你話成件事嗰個基於咩開始呢？咁你話係咪睇唔過眼喎？見到你呃人，我要替天行道，佛陀叫我咁做嘅，並唔係咁咯。
其實係只不過佢係幫自己一個 friend 又好啦，同事又好啦。咁個同事俾人呃咗，好撚興，咁佢幫人出頭嘅啫。咁結果諗住篤爆佢，揚佢啲嘢出嚟嘅，估唔到哦咁多人都係即係有呢個遭遇嘅。咁啊講開又講，其實講落去就算七孫宇係咪真係被捕啊，追唔追到錢，其實阿數字仔賺晒㗎啦。你唔覺阿七師傅嗰啲片特別多廣告嘅咩？同阿河馬嗰啲片，我聽佢嗰個七師傅上次出咗5次廣告，跟住其實賺晒㗎啦，佢已經即係就算最後結果係點啦，苦主係咪真係可以話討回公道啊？佢係咪真係受到法律制裁啊？其實都唔關佢事㗎啦，佢個 KPI 已經達到㗎啦，佢幫佢老友出咗啖氣啦。揚咗啲臭屎啦，佢揾呢啲錢已經難咗啦。我並唔係話佢揾唔到呢啲錢啊，只不過難咗。我相信日日都依然繼續有人上當嘅。因為有人係唔睇 YouTube 噶嘛，我淨係睇 MiuTV 就唔聽 YouTube 嘅。你吹得我脹咩？咁我淨係聽潘紹聰，我又唔睇 MiuTV，又唔聽 YouTube 嘅。或者我淨係睇警察嗰個防騙網站嘅。跟住見到七仙羽防騙大使喎，原來佢係風水師嚟㗎，咁一定係唔會呃人啦。好多唔同嘅因素存在，你話佢係咪呃唔到人呢？你死咗條心啦，可能呢一分呢一秒都繼續有受害者，所以即係唔好咁天真，覺得呢次七仙羽死梗啦，五仔日日咁樣唱佢，佢仲唔撲街？其實五仔日日唱佢。七仙羽撲唔撲街我就唔知啊，但係五仔就一定開心到撲街咯。佢而家叫啲苦主聯絡佢，咁其實幫唔幫到我就唔知啦，亦都唔去講啦。之前講晒啦。咁其實你日日有苦主揾佢，咁講嗰個受騙過程嗰個案經過嘅，咁咪睇下邊啲 juicy 嘅咯。哇，邊啲齊料喎？呢個有個數記錄，呢個冇乜話題性喎。呢個點啊？呢個爆啊！咁佢咪第二日又講翻出嚟分享呢個苦主嘅個案出嚟咯。七仙羽教人犯案，七仙羽點樣教人買假嘅舍利子？其實佢而家呢個月都係分享緊苦主嘅 case 啊嘛。佢集其實都唔使去點樣度噶，佢見到邊啲 case 稍為有趣啊，有話題性啊，佢咪揀一兩個出嚟咁又講下咯。咁啊咁樣又講一集啦，而且。講七仙羽啊，特別多人聽添，廣告又落重手啲。咁其實佢幫唔幫到啲苦主去將阿七仙羽繩之於法都好啦。咁其實佢咁樣日日分享苦主嘅個案呢，我覺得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因為你將佢啲嘢揚出去，多啲人聽到，咁啊多一個人聽到啊，少一個人受害啦。咁我就覺得唔係壞事嚟嘅。咁佢日日咁樣講一個個案出嚟，我覺得即係對件事有冇幫助，我唔敢講。但係至少佢可以警惕下一啲人啦，即係好似警訊咁啫嘛。呢個瑞士山區肺啊，咁你揸住個肺出嚟做一次俾人睇，人哋見到山區肺嚟嘅喎，即係見到七仙羽個能量塔，呢個咪能量塔，咁你唔會走過去買咯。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但係。即係就唔好 guarantee 人哋啲乜話幾時有事發生啊，幾時拉到人啊，幾時有結果啊。如果佢冇應承人哋啲乜嘢嘅，純粹日日係數臭你嘅啫，分享下個案數臭你，等你冇啖好食都好噶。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我都希望佢真係搞得掂嘅七仙羽啦，我都唔會再評價佢啲咩。其實呢個世界呢，就唔係非黑即白嘅。即係我話五仔點點點，你就係七仙羽嗰邊嘅人，咩爪啊？你思想真係幾撚簡單嘅喎，我都唔知話你幼稚好啊，定話你戇鳩好。我話你唔係咩色就咩色嘅，你咪嗰陣時戇鳩仔啊！我唔同你玩，你唔係咩色，我唔同你玩。即係我綠色唔得噶，我唔中意冇顏色唔得噶。
你唔拜關帝就要拜觀音。哦，你信耶穌唔撚得，唔好戇鳩啦！呢個世界好多種顏色噶嘛，好多種信仰噶嘛，戇鳩仔。你話五仔就係七仙羽嘅人喎，即係戇鳩鳩咁，即係好撚幼稚啊！唉，唔知點同你講，同你講你都唔明，因為你都唔明啲大人講緊乜，你只會自己喺度細路仔玩賓州啊！唉，我碌鳩最大咁，你見嚟見去都係自己耷低頭，未見過出邊嘅世界，成個去廁所耷低頭，哇！點解我咁大兜咁大兜？未見過人哋，你咪覺得自己好勁咯？傻仔咁，冇咁望鳩啦。仲有時擦鞋還人擦鞋，啲鞋油唔使落咁多嘅。你呢頭落完鞋油，嗰頭擘大口喺度姣，驚人唔知你擦緊鞋咁。得啦得啦，靚啦靚啦，知你擦緊啦。即係有時過咗火就老土噶啦，就係好撚肉酸嘅咁大個人。輕輕乖，遞手。即係我唔知你係對五仔嗰隻係崇拜啊，定係搏 friend 拉關係，等人哋俾兩條片你做下啦。你咩心態都好啦，就唔好見到人就吠，好似癲狗咁。你黐線冇問題，你點吠其實唔關我事。你吠還吠，你唔好提我個名啊！你要吠嗰集就唔好講我。即係你吠你自己喺屋企點樣吠，我唔理你啊！你牽連到我，人哋以為我識你嘅，咁就唔好啦。我唔想同你攀上咩關係，屌人哋誤會咗我仆街。總之同你條撚樣，我就唔想扯上任何關係。你自己玩賓州玩得好開心嘅，擦鞋擦得好撚嗨嘅，我唔想理你，亦都唔干涉你。你開心啊得噶啦，無需要同我分享。另外最近呢，咪有啲人話七仙羽咩告話五仔之後首度開腔回應嘅，其實嗰條片係好耐之前㗎啦，成個月之前㗎啦，即係呢件事啱啱開始嗰陣時啦，嗰個 HK Wyndham 呢係訪問過七仙羽嘅，去七仙羽佛堂訪問佢嘅。嗰條片就成條片係10零分鐘啦，都係講啲戇鳩嘢啊。話個主持，哎呀，你就好中意做嘢嘅，做唔停嘅，你唔做嘢唔得嗰啲人嚟嘅咁講。跟住又話人哋見到人哋個嘴有粒癦，就哎呀，你好中意食嘢嘅，條個撚個都中意食嘢噶啦，屌你有乜戇鳩啊！你講埋啲嘢，屌你人哋中意做嘢喎，你唔做嘢你養佢啊？即係佢講啲嘢係係喎，又啱喎，即係屌你係又得，唔係又得。早知又係講啲模棱兩可嘢啦，跟住同埋佢新嗰條即係所謂首次開腔嗰條片啦，我諗係之前冇擺落去嗰啲 cut 頭 cut 尾，你唔見嗰個擺出嚟條片都係剪頭剪尾啊，講兩句啊，都冇問啲咩問題喎，唔係一問一答個主持喺隔離，本來呢就係3個坐平排喺度坐嘅，兩個主持呢就坐喺旁邊，七仙羽坐中間，即係好多網台戇鳩鳩咁，又話七仙羽最新嘅訪問曝光啊，又話最新回應啊，又話點點點，唔好戇鳩啦！呢啲咪人云亦云咯，你都唔做下 fact check 嘅，人哋話係乜你就話係乜，即係好似嗰啲蝦巴狗咁啊，炒冷飯嗰啲啊，屌你自己做下搜集先啦，人哋講乜你就係乜，人哋話哇真係做到嘢喎，幾時俾人拉喎，你又信？戇鳩鳩咁嘅呢個世界啲人真係。嗰條片呢，你話係告五仔之後首次公開嘅訪問，其實係講得通嘅，因為嗰陣時件嘢就未發到咁大嘅。咁係啊，五仔嗰陣時開佢波之後呢，呢條片就好似流出嘅，咁亦都係最後一條片嚟㗎啦。你話七仙羽最新嘅訪問呢，咁就應該唔係啦。咁佢即係呢條片都成個月前嘅。最新上載都可以成立嘅，因為呢啲之前冇上載過噶嘛，佢剪出嚟嘅片都呢段片係未曝光過嘅，所以你話剪輯出嚟嘅最新上載咁亦都成立嘅，但係就唔係嗰啲 YouTuber 講，哎呀最新嘅訪問流出，屌戇鳩鳩咁，你話點啊點啦，費事同你拗。
網絡世界嘅嘢真真假假對對錯錯，其實有乜意思呢？係真又點，假又點，你啱又點，我唔啱又點呢？其實諗深一層，就算係我啱或者你啱，我錯或者你錯，其實對你又有乜影響呢？你又唔會少忽肉，你銀包又唔會冇一沓錢，所以有陣時聽完咪算，睇完咪算咯，冇需要哇又截人啲圖，點錄人啲音去鬧人。哇！你點點點，你話五仔點點點，即係我覺得好撚戇鳩嗰啲行為，真係噶。你又唔係佢老婆，你又唔係佢老豆，你又唔係佢個 friend 都稱唔上啦。你只不過係一個擦鞋仔，你憑咩咁樣幫人去鬧人呢？我真係拗撚晒頭。即係你要幫一個人出頭，你都要出師有名啊！喂，你做乜撚嘢恰我細佬啊？做乜撚嘢恰我條僆啊？佢都要係你條僆，阿僆仔男先可以去幫拖㗎，係咪啊？陳浩南，大佬你唔係包皮又唔係蕉皮，你個撚樣係塊陳皮喎，我做乜去幫你啊？咁你係陳皮都不如啊！你個撚樣只係黑一塊厚面皮啊！咁其實一塊厚面皮啊，憑咩幫人去鬧人呢？同埋你憑咩鬧人呢？用咗你都未知啊，傻仔！啲癲狗咁，有陣時即係我又唔係成日玩呢啲咁嘅 YouTube 嗰啲嘢嘅，亦都冇你咁樣得閒，日日喺度留意人哋講嘅嘢，日日喺度抄人哋講乜嘢，冇你咁多時間啊！即係你要做話題，可能叻俾主人睇。哎呀，我唔想成日跟主人講嘢，我要有自己主見。我話呢個爪牙，話嗰個係臥底。你好似話我喺嗰個 Facebook 群組係咪啊？我得鳩閒入嗰啲群組咩？冇你咁戇鳩。你又唔係苦主，你入人個群組把撚啊？真係一頭霧水，純粹八卦係咪？你咪繼續八咯。我啊冇你咁撚八嘅，你繼續八，八得開心啲。早知就與我無關。你走你嘅陽關路，我有我個獨木橋啊，傻仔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。麻煩各位朋友仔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